佢會自動幫我哋拍出嚟咁樣如果我哋上唔到車嘅啦，佢拍出嚟我哋就可以上車噶啦。拍出嚟之後停直個車身就停低噶啦佢。Banana domo jiggle jiggle, big falls, kada caverlo wiggle wiggle, nundo, bitumawana triple triple, kono, lungos and bifiay, kalata verlo piag. Hello YouTube， 大家好，我係 Alpha。咁今日咧，我哋就嚟到珠海呢個斗門區嘅比亞迪體驗中心啦。咁點解會嚟呢度咧？因為咧，我嗰日咧就上網咧就見到原來比亞迪咧有架電動車係叫做海鷗嘅。咁佢個售價咧就係68,000蚊人民幣起，咁平喎。咁所以咧，我就即刻上網 book 呢一個試駕嘅服務啦。咁而家咧，我哋已經嚟到呢個比亞迪嗰個體驗中心。咁而家就去試一試嗰架車，同我而家揸緊呢一部Tesla 有咩唔同啦？佢咁平嘅價錢，真係好有興趣去試一試，睇下究竟係咩嘅質素。咁而家事不宜遲，即刻去試 ，Let's go！ 即刻入去啦。你好，我在網上預約了那個試駕。佢呢度係超多比亞迪嘅款式嘅，俾大家望下先。咁啊，嚟到 service 都幾好啊，請你飲支水坐下咁樣嘅。不過大陸咧都係同一個問題㗎啦，室內咧個冷氣咧都唔係好夠喎，我覺得有少少熱嘅。不過佢係有開冷氣嘅，係啦。咁我今日試揸嗰架咧就係海鷗，就係比亞迪系列最平嗰架車啦啊！睇下個感受如何先。哇！呢個海豹都係5萬幾蚊嘅咩？係補貼過後5萬幾5萬幾，因為佢而家有嗰個國家嘅報廢補貼2萬蚊，跟住加埋我哋廠家嘅1萬蚊，咁嗰度3萬落去咗998減3萬。即係9萬幾蚊嘅。而家珠海嘅銷售都識得講呢個廣東話。呢個就係價目表啦。咁有個叫做指導價嘅，咁啊唔知咩意思啦。咁啊69,800蚊起，呢個就係普通版嘅車嚟嘅。如果我真係有一日會買咧，我都係一定會揀黑色嘅。咁佢話陣間試揸嗰部咧，就係呢個自由版，又或者係非常版嘅，就冇得試最 cheap 雞嗰部噶啦，係啦，即係佢都應該試完之後咧就 sell 你買中階同埋高階版咁咯。主要都係即係想試下佢哋嗰啲咩自動駕駛啊、自動泊車嘅功能，因為香港運輸署咧就禁咗呢啲，變咗咧你喺香港買嘅任何電動車咧都用唔到呢個功能。而家佢就話架車啱啱曬完太熱，要散一散氣先至可以上車，費事熱得滯。A few moments later， 依家呢個風力還 OK 嘛？個風力單電個風力 OK 嘅，可以而家唔啱我哋再調一下。佢係咪識得自動駕駛嘅呢架車？依家暫時未得要上到高速同快速路先可以行。明白。你都幾順暢喎個 mon。呢個係嘛？係啊。係呢個係我哋自己研發嘅一個芯片嚟嘅。呢度有個點開佢之後咧，我哋需要俾一個目的地佢要揾個目的地嚟嘅。OK， 好，我哋上面有幾條路線嘅啦嘛，呢度有顯示個自駕佔地高嘅呢個標誌，就可以用嗰個輔助功能。我哋都係用嗰條線路得啦，其他嗰啲冇顯示嘅咧就係唔俾用，係用唔到，佢會自動識別嘅。因為我哋呢條線路佢係有一個高速路或者係快速路。其他兩條線咧，佢就係主行嗰啲國道又多啲，冇個高速路，所以佢用唔到，會自動識別嘅。呢啲皮嚟，仿嘅仿皮，呢個係膠。個內飾咧，我個人覺得咧都 OK 嘅，唔差嘅，同埋啲顏色都可以接受啦，藍色咁樣樣。如果你話有黑色嘅話咧，就會更加好。彈出嚟啦，見到嘛？呢個，咁我哋單拉個盤就 OK 嘅啦。拉咗之後咧，我哋扶住個方向盤，腳放喺剎車上面就 OK。依家佢自己打燈入閘道。我自己打燈添㗎。自己打轉向燈嘅同埋。入嚟之後自動關閉。佢會根據呢個彎度嘅速度會根據我哋導航信息提供嘅信息同埋前方嘅障礙物同埋呢個彎度嚟進行一個智能調速。
但係你唔使 set 佢個速度嘅，佢自己就跟住個路牌係會跟住導航嘅信息同兩邊路牌提供嘅信息啊，跟住走下但係咧，我哋開啟咗都可以自己調速度，但係佢最高嘅時速開啟呢個功能最高嘅一個時速就係130，最高時速係。最高時130。我哋呢度準備會入主路啦。佢係自己出去啦。係自己入主路嚇。佢會根據左側嘅車輛信息嚟選擇係一個加速入或者係剎車入，有個博弈嘅心理，好似我哋人開車咁樣。入到主路上面，迅速提升到一個安全嘅車速度，限速瞬息100。呢度就係100啦嘛。佢有車禍或者有障礙物，佢會提前選擇一條最優嘅車路嚟行。會提前別道過去。我哋再試一下嗰個自動超車俾你睇下。車左超車得嘛？佢車太慢啦，會自動超車。同埋前面有台大車我哋可以睇到會有個智慧避讓鐘，見到嘛？佢會偏離我哋大車車道15到20 cm 咁嘅樣，可以確保我哋安全咁通過佢，減少個大車俾我哋嘅一個壓迫感。即係會靠近少少。係咯，安全嘅情況下係會靠遠少少，減少俾我哋個大車俾我哋嘅壓迫感。我哋點呢個，然之後點開始拍入。我哋手就離開方向盤，鬆開剎車就 OK 噶啦，放喺剎車上面預防性駕駛。佢呢啲咁嘅天然停車位會比我哋老司機停得仲快，仲精準。就喺我哋停好，仲可以留意一下睇下佢拍入去兩邊嘅一個間隙，好精準嘅，可以精準到一個厘米級呢個識別天然停車位。幾正喎呢個功能都。對於嗰啲新手司機嚟講非常之友好嘅，同埋我哋老司機都係平時我哋可能出行去玩翻嚟太攰啦，可能唔想泊車啦，都可以請佢幫你泊，可以減少下我哋嘅一個壓力。我哋依家再提起佢泊好停好嘅一個兩邊嘅一個間隙。我哋呢個車軟件上面有個遙控泊車嘅嘛，我哋點一下佢，佢會遙控等待中 OK 噶啦，依家就可以點開始泊入噶啦。好，我哋埋啲佢陣間檢測到我哋有人嘅話，佢都會停嘅。咁車試完啦，而家最有壓力嘅時候啦，就係佢會 sell 我。我呢啲成日混吉噶嘛，係咪先？試完跟住又唔買有咩走啊嘛，諗下你有咩藉口先。咁總結一下咧，我哋今日去呢個比亞迪試駕呢一個海鷗嘅電動車啦。咁其實咧今日咧就冇得自己揸，我原本去係以為有得自己揸，但係去到咧發現原來只能夠做乘客嘅啫。咁我首先講翻架車啦，佢呢個車咧，我個人覺得真係物超所值，7萬零蚊你真係冇咩好彈佢。佢無論係嗰啲AI 自動駕駛個車嗰啲結構都做得非常之好嘅。咁我首先講一講個車身先啦。個車咧，我個人覺得咧，佢嗰個隔音咧做得幾好嘅，因為一路行嘅時候咧，你都聽唔到啲咩路噪嘅聲音咯，即係好似同我哋呢個 Tesla 咧差唔多，都係好安靜嘅喺條路上邊。咁佢個自動駕駛真係好正，我記得自動超車啦，自動打燈啦，自動去揾一條最啱嘅路線去你嘅目的地咁樣嘅。另外咧，佢就係有一個叫自動泊車嘅功能嘅。咁我哋有兩個 mode 嘅，一個咧就係話你坐喺個車裏邊，佢自己幫你泊；另外一個咧就係因為我頭先問咗佢啦，如果我話泊完之後落唔到車點算？咁佢話有個叫代客泊車嘅功能嘅 ，which is 香港嘅個運輸署咧係唔俾你用嘅。咁佢呢個咧就落咗車之後咧，佢就你嗰隻手機 Apps 度一撳咧，佢就自己會泊去個位置噶啦。又或者你喺嗰啲爛地嗰度佢冇線嘅情況下咧，你都可以係跨一個圈，叫佢停落去嗰個位。我覺得呢一樣嘢真係幾新奇嘅，因為我真係其實之前都冇乜見過呢啲咁嘅功能啦。咁可能已經好耐㗎啦，但係我唔知啦。我第一次見，我就覺得幾新奇嘅。咁我覺得佢呢架車就真係冇乜缺點。你78000蚊左右，你有一架
即係咁 full version 嘅電動車真係冇咩好彈嘅。唯一你話如果真係要揾缺點嘅，咁可能個車唔夠快咯，因為佢最快嘅速度咧都好似係130公里嘅啫。因為佢個功率咧係比較細啲嘅，咁就翻佢個電咧就因為佢個電又唔係好大粒啦，咁佢又要穩定翻嗰個續航力，所以變咗咧佢個摩打功率就細少少，變咗個車咧開唔到咁快嘅。佢最快好似又係130公里左右嘅。頭先聽係如果冇記錯嘅話。咁同埋你話車裏邊嘅內飾，我個人覺得都非常之好啦，做得7萬零蚊嘅喎，即係佢有啲仿製皮啊，有啲膠咁樣整咯。咁唯一你話後座嗰度咧就冇冷氣嘅，即係好似我呢個車咁咧，佢呢個位咧係有得冷氣啊嘛，即係可以俾後座乘客都吹到。咁佢嗰架車咧就係冇嘅，係啦。咁呢樣嘢都唔算話太大問題啦。車尾箱都應該可以放到一個大篋同埋一個細篋嘅，係啦。咁我個人覺得呢架車就如果你係長居喺大陸嘅話咧，我覺得係值得買嘅呢架車。但係因為我咧就唔係喺呢度住嘅啫，我都係嚟1個月，所以我就唔會買嘅。同埋咧，我覺得咧佢呢個咧銷售咧做得幾好嘅，佢冇一種話hard sell你一定要即刻落訂啊，撳你即刻買咁樣，完全冇嘅。我頭先都喺度擔心緊，死啦！佢過嚟 sell 我啦，我要諗咩藉口走咧？我其實嚟拍片試下感受下啫喎，冇諗過買過。完全呢啲嘢根本唔需要去多餘諗嘅，因為佢係好 friendly 咁同你傾偈嘅啫。咁我就同佢講話我都要同屋企人考慮下，跟住佢就冇問題，佢完全係同你傾啊。同你去即係揀一架更加適合你嘅車，佢都俾咗其他意見嘅，即係問我對於電動車有啲咩更加想要嘅嘢，咁佢就提供咗可能係海豚啊或者海豹俾我揀。其實大家嘅價錢差唔多，但係如果你10萬蚊樓下海鷗咧，係真係不二之選嚟嘅，我個人覺得係啦。咁今日呢個體驗我覺得非常之良好嘅，係啦。咁如果我第日咧可能會約下小米嗰啲啊，睇下有冇得去坐下咁樣啦。咁今日呢條片咧就去到呢度啦，我哋下條片再見。鍾意我呢條片嘅朋友記得 like and subscribe，我哋下條片再見，拜拜。